喺清遠佛岡龍山鎮門樓庫村嘅麻竹林裏面，村民正喺度忙緊採收鮮嫩嘅麻竹筍。呢條村依靠獨特嘅丘陵地貌同埋濕潤嘅氣候，為麻竹筍生長提供咗有利條件。今年全村年產鮮筍超過300萬公斤，年產值達800萬。筍咧種咗有萬零棵㗎，不過舊年啱啱舊年先種咧，今年係全部有收成啦。2014年，門樓庫村由6畝試驗田開始，探索村集體加農戶嘅麻竹筍產業模式。為進一步擴大種植規模，村集體不斷活化閒置土地，統一規劃建成種植基地。經過10幾年嘅努力，呢個模式成功推廣到附近10幾個村落。我哋只要靠3通一同埋精準對接，把麻竹筍嘅品質優勢轉化為品牌競爭力同埋市場價值。所謂3通一指嘅係統一種植同埋技術，統一品牌同包裝，統一銷售渠道。喺資金方面，龍山鎮聯合金融機構推出筍農貸，為農戶提供低息貸款，解決資金問題。喺技術保障上面，就同廣東省農科院建立長期合作，定期展開種植技術培訓，累計培訓農戶超過500人次。而家龍山鎮麻竹筍產業蒸蒸日上，以往嘅荒山已經變為帶嚟財富同希望嘅綠色銀行，畫出一幅產業興、生態美、百姓富嘅美麗鄉村新畫卷。